第61課第23題，咁呢一題呢，就係利用咗呢個流程圖，就顯示咗我哋要去測試唔同嘅陽離子嘅時候，到底我哋可以用啲乜嘢嘅化學測試呢，去一步步去即係去測試當中嘅物質嘅。咁首先呢，就係我哋會加入咗一個過量嘅 HCl， 咁就會產生咗一隻沉澱 A。咁其實點解會有呢隻沉澱 A 呢？原來就係講緊當中嘅氯離子同埋呢個銀離子，佢兩隻呢係會結合埋一齊，會產生咗一隻不溶於水嘅沉澱嘅，亦都係我哋所講嘅氯化銀。好啦，咁而我個解釋呢，其實亦都係將啱啱嘅部分呢去文字化啫。咁其中一個重點就係要強調翻，到底係涉及咗啲乜嘢嘅離子去參與呢一個反應而產生沉澱 A 嘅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我哋都要寫翻嗰條相關嘅離子方程式啦。咁喺溶液入邊嘅樣本入邊嘅銀離子呢，其實就會同氫氯酸入邊嘅 Cl 負，佢哋可以結合到而產生咗 AgCl 嘅。嗱，咁一般嚟講呢，我哋喺呢啲沉澱作用入邊呢，我哋都係會標示翻佢哋嘅物態，咁先可以顯得出佢哋反應物同埋生成物嘅分別嘅。好啦，另外呢，仲有一隻沉澱 C， 咁其實呢，就係都大家去睇翻上邊啦。咁而家我哋分咗沉澱 A 呢，佢係有呢個銀離子，咁即是話呢，另外幾隻例如鉀離子啦。呢個氨離子同埋鋁離子呢，其實就會喺呢個沉澱玻嗰度。咁當我哋加入咗呢個過量嘅 NH3 嘅時候，咁又會產生咗呢一隻沉澱 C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要諗翻到底氨其實係啲乜嘢呢？佢本質就係一隻鹼，即係話呢，佢係含有 OH 負呢一個離子嘅。咁所以呢，一隻氫氧離子佢只會同呢度嘅一隻陽離子去產生沉澱，就係鋁離子啦。咁所以我哋自然知道，其實沉澱 C 呢就係一個氫氧化鋁。而自然我哋要解釋翻點解會產生咗沉澱 C 呢，其實同上面一樣嘅。不過喺個解釋入邊呢，我哋都要再三強調翻，到底一啲氫氧離子係嚟自邊度呢？其實就係嚟自嗰啲氨水啊。咁但係嗰個答題嘅技巧呢，同上面都好似，都係講緊到底邊兩隻離子佢哋係會反應而產生咗呢一隻嘅沉澱，而呢隻沉澱又係啲乜嘢？最後呢，咁都係要寫翻條離子方程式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強調翻啦，就係鋁離子同埋個氫氧離子呢，咁佢哋會反應產生咗一個氫氧化鋁嘅。咁都係要記得要平衡翻啲離子嘅數量啦。最後啦，咁佢就講翻啦。咁當而家呢一個溶液玻呢，佢即係加入咗呢個過量嘅氨水，產生嘅沉澱 C 之後，即係話呢嗰隻鋁呢係去除咗，而且我哋知道佢係有加過量嘅氨水嘛，即係話一定所有 Al3 正呢全部反應晒，咁自然剩低呢，其實就係得翻鉀離子啦，同埋氨離子喺溶液 D 嗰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答到 C 嘅部分啦。